大家好，我叫陳潔儀。咁咧係好感謝主啦，領我去學呢個歡欣祝福棒。咁都好多謝阿蔡牧師啦、阿 Wolf 傳道啦，同埋我哋第三屆嘅學員嘅導師啦，好悉心咁樣包容我哋入去教我哋，好努力咁樣去教我哋。咁咧其實咧，你頭先初坐喺度嗰陣時咧，見到我喺度領操嗰陣時，係咪好輕盈啊？好敏捷啊咁樣啦。其實咧，我係一個癌症嘅康復者。咁咧就喺2022年至24年咧，就係總共做咗4次嘅手術。咁第4次咧係一個好大嘅手術，咁咧做咗7個鐘嘅。咁喺當中咧係個人好軟弱啊，好剩嘅。咁連起身咧根本就起唔到身。點樣扶都起唔到身，因為個腹部咧開咗6個窿，咁變咗咧就真係完全係起唔到身，係起碼4個月嘅。咁甚至乎好簡單嘅動作啦，去刷牙洗面，我都要去即係好慢咁行去，同埋吸氣都係好辛苦，食嘢都係好辛苦。咁刷牙嗰時同埋洗面嗰時咧，都係要擔住張凳。原來咧咁簡單嘅動作係唔係必然嘅？咁即係好珍惜呢一樣嘢咯。原來所以咧令到我咧即係神有呢個病俾我嘅經歷咧，係令到我有一個重生嗰個機會啦。咁讓我認識到康復者嗰啲對啲癌症嘅人嘅需要啦，同埋去關顧佢哋啦。咁點解會學祝福棒咧？其實我個身體差咧，咁我就學咗好多運動啦，例如瑜伽啦、慢跑或者係慢行咧。但係當中咧嗰啲係由局限咗我，因為我個身體咧就係有個外置嘅袋咧係因為我切除咗個膀胱，咁變咗咧就喺外置咧，其實跑步唔係好方便嘅，但係練到氣，我要揞住個腹部嚟去跑。咁同埋咧即係做瑜伽咧，又係趴喺度咧，又係壓住咗個袋，係做唔到，即係嗰個進度係會慢啲咯。咁好開心我經過有一個小學同學，佢係傳道人嚟嘅，咁佢就開即係有個祝福棒咧，咁就咁我試下啦，樣樣我都要做噶嘛先。咁接觸咗呢個歡欣祝福棒之後咧，就即係令到我身體咧，尤其是係喺呢個學領操員嗰陣時咧，係密麻咁去做咧，其實係當中咧佢可以令到我好即係練嗰個核心肌層啊、氣啊、腿嘅肌力啊，都係進步好神速啦。咁同埋咧就變咗咧，我嘅手術嘅後遺症，佢影響我個腳嗰個即係完全係擺喺個地下咧，左腳個腳板嗰度咧係冇感覺嘅，篤佢啊或者搣佢啊都係冇感覺，行路咧係好唔舒服，瞓覺咧又成日好似撩下好厭悶咁，即係瞓唔到覺，好影響我睡眠咯。但係接觸咗歡欣祝福棒之後咧，係呢啲樣嘢咧改善咗成差唔多90成咁多咯。咁變咗咧，我係行嗰陣時咧，而家有感覺，同埋咧我上落樓梯搭地鐵嗰陣時咧，直頭係可以揸住個嗰啲旅行篋咧，走落，佢係好勁咯。同埋咧，即係歡欣祝福棒咧，佢係可以全身碌噶嘛。因為咧，我哋做完手術嗰啲人咧，根本係嗰個血氣循環係唔好嗰陣時，其實係影響所有嘅經絡。同埋歡欣祝福棒有一個叫動前熱身嗰個叫做騎馬式咧，震下嗰個咧，其實係可以幫嗰個血氣循環係好有幫助啊！而家我知道即係核心個基層咧，就係喺嗰度練到出嚟啦。好同埋咧，好感謝主咧，佢令到我咧，即係有即係學咗呢個歡欣祝福棒之後咧，即係成為我嘅日後去服侍神，因為佢係揀咗我係一個精兵。咁我係我係即係我全心全意係將呢個福音咧係帶出去，無論係社區又好，屋企人又好，或者係甚至乎係即係教會咧嘅服侍都好，我好願意去做呢個精兵，做神喜悅嘅事，將榮耀歸於我哋天上嘅父神。